呢個係教會建築嘅地盤。呢兩個禮拜，建築公司已經開始平整咗個土地。咁我哋見到基本上已經移走晒以前喺面頭嗰啲大石啊，同埋啲樹木咁樣。不過尋晚落咗場好大嘅雨，所以今朝唔見到有好多工人喺度做嘢，因為全部啲地方都浸咗。其實而家個進度已經去到喺呢個地裏邊開始挖緊一啲地基擺基石嘅地方咯。不過因為挖完之後，尋晚落咗場大雨呢，而家呢啲地方全部都浸晒水，咁所以呢，要等啲水退，然後先至可以再繼續工程。所以見到今朝呢，似乎工地靜咗好多。雖然係咁，但係我哋睇翻個工作進度呢，冇特別話遲得好多咯。